大家好，我係小童啦。今日就同大家拍一條關於部落衝突嘅片啦。嗱，我就係一個實本嘅，一個可以話係速本啦。你哋可能睇唔起啦，但係咧，今日就好榮幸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嘅心得啦。嗱，我從8本嘅時候咧，我有追上一個 friend 啦。之後就開始速本啦，之後速到去9本就慢慢升下嘢，之後見到因為地獄塔嘅我對地獄塔嘅渴望，所以咧我就升咗10本啦。而家咧就係咁升嘢啦，為求追翻上去。喺呢段時間我都唔會再速本嘅啦，唔會速到去11本啦。我只求穩定咁發展啦。嗱，仲有部落戰咧。我哋對上一次就棄打啦，咁我哋就睇翻上一次咧，對面一個10本啦，佢打我，大家一齊睇。嗱，就係咁嘅，呢度開始放兵，我發一格畀你哋睇啦。我第一次錄片，希望你哋唔好介意啦。嗱，佢呢度咧就好遺憾咁同佢講，其實佢就唔應該帶呢個跳躍嘅藥水嘅。我建議咧，佢就應該帶多一個治療或者狂暴啦。大不了可以帶2個地震嘅。仲有佢呢個弓箭女王，我發現咗佢好似冇開技，開咗技都冇用。好啦，我哋再睇下其他。嗱，呢個係我嘅細號嚟嘅，畀你哋睇下1號打佢啦。嗱，我嘅細號就冇點玩，所以就 OK 啦。個王一直冇升，因為冇時間去打黑水。嗱，部落援兵我就派咗條龍出嚟，我哋都係快一格啦，希望你哋可以睇得方便。嗱，佢咧就用一啲好高級下嘅兵啦，但係都係打咗86%。我其實唔係好明佢做咩要帶皮卡同埋石具，佢唔帶石頭巨人同埋皮卡嘅話，可以慳到好多位。都可以整到好多女武神，咁樣就應該可以平到我嘅。最重要係我呢條龍幫咗手啦。嗱，冇啦。呢隻斧頭女咧都好似俾我燒死咗，係啦。其他咧都冇咩特別嘅。防守都幾成功啦，阿卡卡就佢防守咗幾次㗎啦，人哋最勁打佢咧都係48%，因為我捐咗女武神畀佢。嗱，對面啦，今次我哋棄打，所以就冇叫嗰啲部落成員啦去打，佢哋有啲亦都要返工啊、返學啊。之後1、2號你哋想唔想睇啊？畀你哋睇2號啦。嗱，2號就好廢嘅，就有啲小兵啦。嗱，我就放咗2隻天狗去擋傷害啦。之後後面就放咗一堆氣球。後尾呢度我就驚畀佢防空啦，防空打到，所以我就放咗個治療。後尾我就喺呢邊放咗望能，係啦。我最近都喺度打資源，所以咧啲杯係咁降緊。之前係差唔多冠軍杯，但係冇咩心機打上去。如果你哋想睇嘅，我遲啲再send 一啲星杯嘅片畀你哋啦。星杯有一套兵嘅。
我就打咗佢100%。我覺得如果有啲大神喺度，我會覺得我打得好廢，因為其實我啲兵都唔係好高呢。嗱，我同大家介紹下我呢個部落啦。呢個部落就唔呢嘅部落對戰呢，就睇翻52個勝利啦，30戰敗啦，之後總計係打咗82場嘅。之後呢，而家就點講呢？都係大部分都係贏嘅。通常我哋以前就啱啱低呢嘅時候就冇點打啦，後尾去到4呢部落，大家都有個上進心，就成日打啦。你睇呢啲基本上都係好多星數嘅，之後個部落城堡就慢慢加上去啦。有一次就冇人打呢一場59日前嘅輸咗，對戰一個10級部落都無可厚非啦，對面好勁嘅。咁呢場就睇唔到嘅，後尾呢啲都係贏嘅。呢個就係我個 friend 嚟嘅，佢就好耐未上線啦，都有成1個禮拜啦。我俾人打完啦，而家就喺度等緊個工人啦，希望快啲起完呢個。好，我而家啲兵齊晒啦，有條龍捐俾啲 friend 先。OK，我呢度係佢我為咗整龍俾佢，我係減咗呢啲，咁我應該而家整翻少少。我覺得其實我應該減量整一隻炸彈，係呢啲法術我都準備好啦。我而家打一盤。我主要係打資源嘅啫，呢個資源睇落係30幾萬多，但係我主要都係為咗一啲易打嘅啦，因為我呢啲都係細兵。我點解要整12隻巨人呢？就係有時喺前面擋下啲傷害啊咁樣啦。我就係一個第一次錄片啦。大家就唔好介意啦，唔該幫手點個訂閱啦，唔該，小紅人會好感謝你哋嘅。直接去打他算了。我個 friend 喺我隔離，所以你哋可能會聽到佢講嘢啦，但係希望你哋唔好介意。呢個我想打佢啲核，你哋可能會覺得我不自量力，但係我係如果佢部落城堡冇兵嘅話，我係可以打到嘅。但係我亦都唔想去冒險啦，因為佢啲牆都幾高呢。咁我又驚佢個 X 連弩啦，打到我好痛啦。咁我唯有就揀啲易打啦。如果我用重兵嘅話，我可以直接推到2星嘅。呢個佢啲資源罐都喺出面，但係我想講，佢之前俾人打完，唔係好多。你哋想唔想睇我打？打下都無妨嘅。呢度放2、3隻巨人，後面放啲弓箭手，放啲哥布林，呢邊又係放啲巨人，即係放啲弓箭手，放啲哥布林，放2隻炸彈，上。由於我黃升緊啦，就冇咁得閒去整嗰個，希望你哋唔好介意啦。我都幾想拆咗佢個 S 連弩佢。
放晒啲兵佢啦，因為我入面整緊啲兵啊嘛。好啦，冇咩打咗19萬啦，嘅聖水，500嘅黑水，同埋238000嘅金幣啦，減咗18個杯都 OK 嘅。我而家就水晶1，之前係3043啦，希望你哋唔好嘲笑我啦。最近我就都係防守幾 OK 嘅，最多都係睇錯咗，防守都係幾 OK 嘅。除咗呢啲想降杯啲啊，送杯俾我，呢啲打我嘅都係打唔到幾多，認真用兵打我嘅打唔到幾多。對上最近啦，就啱啱過去18個鐘頭前啦，有一個勁人，應該係個11本嚟嘅，等下望下佢，或者係個10本啦。佢用咗12條5級龍，好高級噶啦，喺部落衝突入面已經算，雖然唔係悶呢啦，但係佢都只係打咗我67%。我畀你哋睇下佢啦。10本嚟嘅，都幾勁下，佢都唔算係個速本啦。佢應該呢啲龍都係攞嚟打資源嘅，所以佢就咁悶。但我有少少覺得佢係咪個課金狗啊？我覺得係。我個王就升緊啦，之後加農炮都升緊，太低呢。之後法師塔升緊全子啦。and then 我呢度仲有個 S 連弩起緊嘅，因為我初十啊嘛。你哋係咪好好奇我做咩會有個2級地獄塔呢？因為呢，其實呢，我之前喺一個11本嘅 friend 嘅幫助下，係咁攞兵啦，之後打資源啦，打咗好多錢。哇！我而家好失望嘅就係佢升3級要800萬啊，好慘。之後你哋睇下啦，我升呢個要700萬啦，之後係咯，我嗰陣時升呢個650萬，我覺得唔係好貴啫。我弓箭女王就瞓緊覺，因為傷咗。呢個俾佢炮8呢啲都係10呢。防空火箭呢，由於我唔係冇錢升，就係因為佢升太耐啦，要6日啦，呢個要8日，太耐。俾你哋睇過，你哋會想像唔到，都係8日。通常炸彈塔呢，都係冇咩用。我覺得最有用嘅就係嗰個箭塔同埋防空火箭啦，即係對空嘅話。如果對地對空兩用嘅話，我就覺得就係 X 弩同埋呢個地獄塔好咯，其他都冇咩用。呢啲王要好都幾多黑水，我而家得嗰21000，但係佢要55000啊！再訓練一套兵先，呢個減咗佢，唔係嘅話訓練唔到。訓練。我平時呢打資源就係，我而家準滿咗一個兵營啦，就訓練第2套。你哋覺得點啊？O 唔 OK？我哋部落我而家開部落戰啦，因為我係首領喎。呢個就佢就唔得閒，唔帶佢啦。冰兔蜜糖唔帶啦。女神 Candy 都帶啦，個 friend 嚟嘅，就呢兩個唔帶。係啦，OK，開啦。呢個捐啲兵畀佢啦。等陣，將巨人擺頭位。呢度捐3隻巨人畀佢。
呢度再剩翻3隻腳人，我呢個方法係咪好 OK 咧？嗱，今日嘅視頻呢段就第一次錄啦，就唔錄咁耐啦。下次見。